佢嗰個皮係好似嗰啲片皮鴨定炸子雞咁樣咧。呢個係潮州粉果仔啊，但係佢係彩色嘅喎。喂，呢個排骨正喎，食多嚿先喎。今次咧就住好啲啊！呢個係因為係大套房咧，呢邊個景都好正啊！喺呢度浸浴，跟住又爽住咁樣望住出邊啦。除咗佢個豉油黃汁好味咧，厚皮厚肉㗎。呢個星洲米指定動作辣椒醬，好好味啊！呢個楊枝甘露入晒。阿康，你今日食完之後對我哋評價如何咧？我一定係中意隻乳鴿，熱辣辣，佢有個下邊有個火係熱住佢。呢條點心嘅話，製作到依家可以上菜嘅話，最少要經過5日時間。今日我又嚟咗光明，因為咁啱就過嚟光明就有啲拍攝。今晚咧亦都喺光明美爵酒店住一晚嘅。唔知大家認唔認得呢個餐廳咧？呢一個餐廳咧就係由呢個叫做桂亭啊粵菜嘅品牌咧就入駐咗呢度。我就同幾個朋友一齊嚟咧，就嗌咗一個4人餐嘅，總價咧其實就係368蚊。有乳鴿，乳鴿其實係2隻嘅，係啦。今日就嚟試下佢嘅茶試，睇下得唔得先。睇下個點心紙有咩食先。佢除咗我哋中意食嘅點心咧，就都有啲特色嘅，譬如呢個脆皮蘋果角，哇！呢個鮮果拿破崙酥好想試，雙皮奶。咁呢度咧亦都話係好出名食乳鴿嘅喎。咁啊乳鴿就唔算太平啊，老實講，78蚊一隻，跟住有個豬手。18蚊一件，2件起，哇咁都唔平啊！老實講又，咁啊小點咧就8個8，中點16蚊，大點22蚊，跟住特點就26，最貴呢個咧就係48。目測咧就係大部分咧都係屬於係尾點啦、頂點，有啲係街點嘅，係啦。咁而家佢嘅茶市咧就點心，所有點心就7.8折嘅。呢個4人點心套餐，其中一個重點咧就係呢隻乳鴿，咁就叫做桂亭功夫乳鴿。咁呢個乳鴿咧個皮好似係仲好脆同埋好熱啊！咁我撕開俾大家睇下先。佢嗰個皮係好似嗰啲片皮鴨定炸子雞咁樣咧，即係比較實淨。您上次來有吃這個乳鴿嗎？有啊。味道有區別嗎？這個皮有點分別，跟我在深圳其他地方，還有我剛剛從中山那邊回來，他們那邊也有中山乳鴿，很有名，也不同。呢個係潮州粉果仔啊，但係佢係彩色嘅喎，同我哋啲潮州粉果有啲唔同。佢又多啲啲菜脯啊嗰啲咁嘅樣，比較繽紛爆炸啲。呢個燒賣就係佢一個原味燒賣，佢有一個咧就有鮑魚仔嘅。不過其實我中意呢一種有蝦喺上面。OK，裏邊都有蝦㗎。咁啊，滷肉腸都唔錯喎，好似個皮好薄。呢個係蒸排骨。喂，呢個排骨正喎，食多嚿先喎。咁另外咧，我好欣賞咧，就係佢呢度啲嘢好熱嘅，比起我哋香港食嗰啲豉汁鳳爪，佢偏甜少少，好似瑞士雞翼咁啊。叉燒包老實講咧，皮係相對厚一啲，但係啲料啲餡係好味㗎。如果多啲就好辣啲餡。試下炒麵，加咗啲辣椒醬。可能我食咗好多濃味嘅嘢，呢個都偏淡口呢個炒麵。但好食嘅，佢啲麵線係幼幼地好食，咁啊仲係唔知影唔影到啊，仲係出緊煙。菜 OK，落咗薑汁。咁呢個餐就4人餐，我諗都相當夠食啊。咁啊試晒所有點心咧，就想評下分嘅。咁我最中意食咧呢度，我覺得即係比較出色或者比較有少少記憶咧，就係竟然係個排骨喎。我同我朋友一齊食嘅時候咧，大家都好欣賞個排骨咧，
就嗰個軟糯感啊，係做得好好。咁啊，啲排骨亦都好靚啦，啖啖肉。第二中意咧就係隻乳鴿，即係其實食佢個皮啊，主要佢個皮係好得意嘅，好似炸子雞咁，同埋係好香。呢兩樣嘢係我最中意食嘅。咁啊，呢一餐茶如果要評分10分係滿分咧，我諗都有，因為好奄尖啊，我諗都有7.5分。咁啊，美雀開咗茶市咧，我諗係對我哋嚟講係有2大好處。第一好處咧就係我哋如果早咗過嚟，又未趕得切check in 攞房咧，咁啊可以先上嚟飲個茶，咁啊先慢慢2點落去攞個房間，跟住先再 shopping， 再去紅橋公園玩，跟住再翻嚟食自助餐。咁就係嗰個到步早咗咧，就可以幫到我哋啦。朝頭早食完早餐，check out。再準備 check out 啦，咁但係又未有咁快翻香港，但係又想食啲嘢先翻香港咧。咁呢度可能2點前咧又可以飲個茶。咁而家暫時佢哋點心都係做緊有折嘅，圍翻可能人均消費咧全部都係幾廿蚊咁樣咯。環境非常舒適嘅，咁啊絕對推薦大家過嚟試下。今次咧就住好啲嘅，咁啊住呢一個大嘅套房，入嚟咧。呢度就係大床啦，呢個係因為係大套房咧，所以其實係有一個比較正式啲嘅一個客廳嘅。咁呢度就真係有個客廳，可能可以招呼朋友，可能上嚟坐下啦。呢邊個景都好正啊！咁呢邊就有一個更加大嘅工作台。咁咧呢個係一個比較高一級嘅大套房啦，所以咧呢度廁所呢個位置咧。有一個梳妝台嘅，想講咧另一樣比較高級嘅咧，就係嗱喺呢度浸浴啦。其實隔離嗰個窗紗咧係可以開嘅。咁我呢個玻璃亦都做咗處理嘅。我哋喺室內咧就望到出去，但係出邊咧就望唔到入嚟嘅。咁就可以喺呢度浸浴，跟住又爽住咁樣望住出邊啦。今晚咧，其實就我哋早啲食飯，就今晚亦都唔食自助餐咧，就試下佢哋啱啱開嘅呢個桂亭嘅晚餐。咁啊，呢個咧今日食呢個係2人套餐嚟嘅，呢個餐咧都係有佢哋呢度必食啦。桂亭嘅功夫乳鴿好特別個，有海參食嘅喎。呢個2人餐咧就每人一份海參。另外就有一個叫做豉油皇東山島小館。咁其實即係我哋嘅吊桶，即係魷魚，跟住就有個時蔬啦，有個生菜、唐生菜，仲有個炒得好乾爽嘅星洲炒米，試俾大家睇，睇下得唔得先。咁嚟到光明咧，我已經豁咗出去。其實呢一隻係我喺光明呢個行程咧第2隻乳鴿嚟嘅。咁呢個乳鴿咧，其實就好似比啱啱嗰隻咧仲脆喎，啲華鹽仲鬼正。桂亭功夫乳鴿。佢犀利咧，就係其實佢嗰個皮好脆啦，但係佢裏邊嗰個肉汁都係鎖死，咪有料呢個真係值得試。第二樣嘢好想試就係呢個吊桶，除咗佢個豉油黃汁好味咧，其實佢嗰個食材應該都係好靚嘅。平時我哋食嗰啲吊桶咧就比較削啲啊，即係好薄嘅，即係嗰個肉。呢個係你睇下幾大隻，厚皮厚肉㗎。嗱，呢個海參好高級啊，1人1盅，熱辣辣，佢有個下邊有個火係熱住佢，好腍啊！呢個海參正。呢個星洲米指定動作辣椒醬，星洲米係好多料喎，有蝦有魷魚有叉燒，試埋呢個菜啊，好多菜咧下邊都有個火可以熱住佢，咁啊全部嘢熱辣辣，好好食。咁我試下呢個楊枝甘露。哇，好好味㗎！呢個楊枝甘露，佢裏邊咧啲芒果肉係好靚咯，呢啲爆珠好過癮，但係好香嘅，佢本身嗰個楊枝甘露非常之正。即係食飯咧，好多時去到最後，如果有埋甜品，有埋水果，咁有呢個完整咁樣去食一餐咧，係最滿足嘅。呢啲咧而家喺香港。好多時出去食飯咧，就冇咗呢個最後呢一個部分。
都係儀式感嚟嘅，我覺得。哇！入晒。最後呢一個生果都係套餐包埋嘅，非常之精緻。食埋呢個水果真係夠啦。呢個就係晚市嘅雙人套餐，咁就我會將資料就放喺描述欄嗰度啊，大家可以過嚟試下啦。食飽飽之後咧，咁又好彩咧，又請到呢度嘅總廚阿豪哥咧，就嚟同我哋傾下偈咁啦。豪哥你好啊！你好，阿康。阿康，你今日食完之後對我哋評價如何咧？哇，評價好好喎，我覺得。我一定係中意隻乳鴿。其實今次嘅光明旅程咧，我已經食咗2隻乳鴿㗎啦。咁但係點解都咁中意咧？我就係覺得呢隻乳鴿係好特別嘅，因為光明嘅乳鴿食過啦，石岐嘅乳鴿食過啦，香港嘅乳鴿又食過啦。咁呢個乳鴿咧，嗰個皮係好好食嘅喎。係啦，我唔知點形容，留翻俾阿龍，留翻俾豪哥。真有眼光啊！我哋選用光明當地光明農場嘅優質乳鴿，當日製造。關鍵呢層皮咧係我哋需要上漿上嚟嘅手法非常之均勻，然之後佢可以封鎖佢嘅肉汁喺入面，佢咁樣先可以你今日食到咁嘅效果。呢個就係我哋其中一個非常受客人歡迎嘅招牌菜之一。其實我哋除咗呢個套餐咧，除咗呢個乳鴿之外咧，仲有另外一件，我唔知你有冇發覺，就係我哋呢條遼參啊。呢個遼參咧係我哋專門去產地去到大連專門去揾翻嚟。呢個套餐入面每2人其實最貴嘅菜式係呢一位。係，其實我食咗㗎啦，呢個遼參，我食嗰條仲係大條嘅添。呢條遼參嘅話，製作到依家可以上菜嘅話，最少要經過5日時間。1日係，所以就呢個就好矜貴啊，而且每人一份嘅呢個2人餐，一定要試下呢個遼參。仲有一個我好開心咧，就係有得飲茶。有時我哋過嚟玩咧，有時會早咗嚟，因為2點鐘咧先至check in 就攞房間，咁就戇居居唔知去邊。朋友們如果嚟到酒店嘅話，其實可以提前先到我哋8樓嗰個中餐廳。我哋茶市都有好多招牌菜喎。即係而家成日都大家係講啦，預製菜啊、點心，我哋喺香港周圍嘅酒樓咧都用預製點心嘅，所以而家都好難得啊！即係嘢食到出嚟，即係嗰個點心係真係好嘢，因為都幾多我哋灣區特工隊嘅粉絲咧都會成日過嚟嘅光明美爵酒店呢度住啊，周圍玩啊咁樣。咁如果佢哋過嚟桂庭呢度，會唔會有啲小福利俾佢哋先？阿康你都咁講啦。咁肯定要滿足阿康你啲粉絲們啦。咁如果通過阿康嚟預訂嘅粉絲嘅話咧，我哋每位送1位甜品楊枝甘露，好冇？好。楊枝甘露咧就本身係冇嘅呢個套餐。粉絲們咧下次嚟可能經我哋安排咧，其實都會豪哥送翻一個好精緻嘅楊枝甘露俾大家試下嘅。係啦，咁啊多謝阿豪哥。唔使客氣。係啦，咁啊。今日真係好高興認識你，多謝我哋飲杯，好，飲杯。灣區特工隊粉絲獨家福利，凡喺任何平台購買光明美爵酒店嘅套票，都有機會得到免費嘅房間升級，價值係超過港幣200蚊㗎。快啲透過 WhatsApp 或者微信聯絡我哋了解詳情啦！